有好似阿小圓姐姐咳咳鉗鉗嘅？有冇人知道？有冇人試過？嗱，我上個星期咧，我嚟咗大姨媽，我係咪一直感咗咁耐？係唔係？係。咁你可以咧，我建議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今次太好啦！你上一次你10幾日啊，你今次聽我哋講啊，叫你跟住咁樣谷你，要你食啊嗰個海參胎啊、白蛋白呢啲谷翻好嚟。係啊，7、8日咧我就好啦，但係你哋唔同啊，你哋3、4日咧應該會比我好得快啦。嗱，咁我咁樣咧好唔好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上咗個白蛋白佢啊，因為呢個白蛋白咧要一段時間先至有貨咯，又經常咧啲貨量都好少嘅。咁我哋184蚊咧佢就3盒，你可以飲兩支。最近好多啲最近因為嗰個新某罐啊，又是勁到不得了啊！已經嗰個中獎率即係大到好犀利啊！個百分率你自己可以查一下。跟住然後咧，再加上同埋咧，佢新增嘅某病某例，亦都好犀利，所以你一定要注意。嗱，我而家咧我就攞咗30份嘅白蛋白出嚟嘅咋嚇，因為咧隨時都會冇貨呢個白蛋白。係啊，因為最近因為呢個咁樣突然之間爆發出嚟嘅話，好多人都要提升佢嘅免某、疫某力，跟住導致到咧已經係要斷啦。你哋該係要可以斷嘅，你自己去斷啦呢個嘢。隨時都會冇貨呢個白蛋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，所以我先至話俾你哋知，你哋需要買呢個白蛋白嘅，你哋而家開始買，因為我上咗30份嘅啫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嚇，我係真心咁樣嘅，好似我阿媽咪入咗去 VIP 嘅，我阿媽又住咗醫某院啊，而家都唔係特別精神嘅啫，而家唔係特別精神，但係呢，而家都係飲緊呢個白蛋白，去醫院都係，然之後呢就出咗嚟㗎啦。咁我而家有少少微感咧，佢都唔怕嘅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可以試試啊！你嗰度今日你自己講啦，樣板你都飲晒，而家都等緊樣板補啊！樣板我都飲晒，我而家都冇白蛋白嘅樣板嘅，好似係。你嗰度冇啊？你嗰度都冇白蛋白啦？冇啊！我連白蛋白我自己都唔夠樣板，咁你話俾我知，你話買唔買啊？人都長期喺度飲緊，所以都已經飲到冇啦。今日講好話嗰個白蛋白咧，夾硬要人嚟攞幾廿份俾你，跟住嗱你都話冇樣板喺度。冇辦法啦，個白蛋白真係咁樣嘅。我身邊好多朋友仔咧都飲白蛋白嘅，唔係你啊。有冇人飲過呢個白蛋白嘅？飲咗咧啲感冒咧會少咗好多嘅。如果有嘅，你連上嚟啊！我係啊，容易過敏嘅亦都會少咗。係啊，隻手啊生癬啊、生粒粒仔啊嗰啲朋友仔啊，你如果你真係試過嘅，你可以連上嚟分享下。我唔係同你講笑，一係飲1支或者2支。小圓係，你係咪飲過白蛋白啊？係啊，飲咗好多啊！飲咗好多，你覺得佢點樣啊？嗱，佢小分子胎吸收喎，佢吸收得好快。之前1年都有幾次感冒，咁連1次都未感冒過。咁一年都一次都未啊？但係我唔係，我嚟大姨媽我都會嚟。我講俾你聽啊，有一次3、4月嗰陣時，我個孫啊得咗嗰啲鱷魚病毒啊、諾如病毒，成家都感染到，就係得我感染唔到啊！嚇？魚藥定係乜鬼啊？嗰個諾如病毒啊，即係我孫仔啊，佢會傳染噶嘛。跟住我新抱、我仔、我老公都俾個孫惹到啊，就係得我冇事，所以我叫直播間嘅朋友仔試下我呢個白蛋白咯。係啊，我啱聽你話講呢個咩，我話講下我自己嘅啲感受啫，真係啊。佢真係好好，佢係咁樣嘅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如果你當時你個孫仔有事嘅時候，你每日飲幾多支啊？我一直都係一日飲1支嘅咋，早上飲1支。飲1支啦，我話俾你知，因為佢嗰個白蛋白咧，佢入邊含有20幾種嗰個氨基酸啊，佢好容易消化嘅，入到個胃就消化噶啦。3歲以上同埋咧有嗰啲唔好嘅病嘅嗰啲人咧，佢飲咗咧，佢都可以提升我哋嘅免某疫某力嘅，提升嘅。反正我自己就覺得我免疫力已經提高咗好多。佢一直都係嘅，仲有我哋小欖嘅嗰個文姐，我哋去飲我都有去過嘅，佢應該好耐冇感過噶啦。但係我唔係啊，我就多啦，因為我經常跑嚟跑去咧，我好容易惹病某毒嘅。但係我自己都冇樣板，我都好想飲。我阿媽嗰啲我又唔捨得飲，我都俾晒我阿媽，我自己都買嘅。係啊，呢個白蛋白真係我都係覺得應該一直咁樣飲下去，飲就會一直好。係啊，一直咁飲係。咁你何必啫？你走去照個 B 超，佢都咁貴咯。B 超喎，你走去做個 B 超抽個血，你睇下我連續睇咗幾次醫生係咪啊，梁哥？呢幾次？係啊，你睇咗？我都花咗幾百蚊啦，我買咗呢個，你話點樣啊？係咪先？佢真係好好㗎，好似我咁老嘅時候，啊？係啊，係好好啊！呢個白蛋白啊！
多啲，我希望多啲老人家能夠知道呢個白蛋白。即係你話食第二樣嗰啲保某健食某品咧，你又驚住人哋去，即係驚住人哋昆你啊點樣？但呢啲咧，我哋30幾歲嘅女人都飲，可以3歲以上嘅小朋友都。